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整一個乾炒牛肉腸粉啦。首先我哋醃一醃啲牛肉，有啲生粉，我哋要落少少水，開勻啲生粉。我哋將啲生粉醃一醃啲牛肉，揦鬆佢，令到佢入一入啲水入去，咁就會滑啲㗎喇。好，我哋可以醃完佢擺埋一邊，擺5分鐘左右啦。而我哋切一切個洋葱，我哋需要半個，將佢切成絲。我哋而家準備一啲辣椒絲，如果唔食得辣嘅朋友可以唔使切㗎。另外我哋就係主角蝦米腸粉或者普通腸粉都得㗎。我哋切開佢4段，咁啊易入口啲。我哋而家準備一個平底鑊或者易潔鑊，易潔鑊咧就冇咁易黐底。我哋首先俾個中火佢，俾少少油佢啦。我就中意用個噴壺嘅，可以慳返啲油嘛。而家將啲油慢慢加熱，唔好太熱啦。而家啲鑊夠熱啦，可以拎啲牛肉去煎啦。我哋將啲牛肉攤平佢先。我哋 keep 住個中火，煎到嘅一面焦焦地。我哋見到有一邊好似燶燶地咯喎，而家可以反轉下。哎呀，有條未切斷添。
我哋而家可以開大火少少，咁就容易煎得香啲。你睇下而家有少少焦啦。煎到兩面都焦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個碗，差唔多裝起佢㗎啦。你睇，好，可以裝起佢啦。我哋可以用返同一隻鑊開始煎腸粉。我哋開返個中火，慢慢煎香佢。就咁煎會比較慢，我哋可以加少少煎，會容易啲熱，同埋會滑啲嘅。我哋用個蓋冚一冚佢，等啲蒸氣可以令到啲腸粉入邊都熱啦，容易啲熟啦。我哋可以觀察下佢啦。你睇下，已經有少少開始焦啦。我哋慢慢俾心機啲，將兩面都煎到佢焦脆啦。而我哋將啲豉油加落去，俾啲底味個腸粉。
你睇下，開始有啲焦啦。我哋差唔多煎好啦，我哋可以拎起裝起佢先。我哋用返同一隻鑊，加少少油，開始炒啲洋葱啦，同埋啲辣椒。炒到啲洋葱開始有啲香味，就可以落埋啲牛肉落去㗎啦。牛肉唔可以太熟，我哋而家落埋啲腸粉落去炒啦。趁住而家個鑊熱熱地，我哋去加啲豉油，會香啲㗎。有一樣嘢，如果你屋企有嘅話，最好加埋落去啦。嗰樣係乜嘢咧？其實就係芝麻啦。搞掂，食得啦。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介紹嘅乾炒牛肉腸粉啦，你哋都可以屋企自己試下㗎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 或者 subscribe，最好就 share 俾你嘅好朋友啦。多謝晒，拜拜。